點啊？有冇應承你啊？佢唔制啊！佢唔制啊！妹妹，我明天結婚，你可以嫁給我嗎？你喜歡我嗎？打咗係1日啦，我就係搭咗幾個鐘頭車嚟到長洲，就係要向佢報以一個微笑啦，然後仲俾佢狂不嗰啲咩瘋狂超級無敵霹靂糟質3小時。我已經打咗。你知唔知係為咗乜嘢？我就係為咗換取佢個深深嘅烙印啊！呢個咁大嘅牙印，你係原來前邊係我考。嗱，依家嘗試下吸一個落去，咁大家睇下係真係我。大口還9世，勁大啊！大口還9世，遲啲大口仔揾代言人可以揾。你睇下腳趾，好靚啊！你唔係話你唔露腳趾嘅咩？係啊，我平時喺屋企都着襪瞓覺，但係你知啦，呢啲咪就係叫為藝術而犧牲，就係我呢一種人啊！我平時咧係除咗沖涼啦，濕水嘅情況之下，我先會除襪嘅。我翻屋企會換襪啦，跟住瞓覺要着襪啦，跟住出街要啦，仲有着長襪添啊！我諗住 show 我一條短粗腿咧。佢咁，你睇佢今日俾蜘蛛咬啊佢，因為我哋頭先經過張寶仔洞嘅時候，蜘蛛俠嚟咗，跟住咧蜘蛛俠咧話佢咧阻頭阻勢喎，即係因為咧佢喺張寶仔洞咧經過，咁就去嗰個天后廟嗰度求籤啦。然後求籤嘅時候咧，佢差唔多求咗大概4個鐘頭啦，跟住蜘蛛俠話佢阻頭阻勢，跟住就喺度噴蜘蛛，所以咧就有黐住支樹枝呢一句説話啦，記得一句説話。